大家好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開開心心，身體平安。佢向大家祝福一片，開心快定年，笑了又笑，側金嘴臉，擔當照見。史丹福真係堅，演說全體驗，齊聲恭祝你富貴揾大錢。生仔積策問高見，親身貢獻輪分娩，人人康健，歡樂連連。我作為年青人喺我10個朋友入邊，我諗得2個想生小朋友，我就係其中一個想生㗎啦。響新嘅一年，我祝大家心想事成，萬事如意，出入平安，豐衣足食，同埋笑口常開。吃了飯嗎？多麼溫暖，飄飄雨，要升就要一起食，蘇阿威發展。多顧問暗邊，可免埋經驗，形象端莊演講在見，讚美手到發現，睇得更遠就要豐儉，當選政界未怕挑戰，能上心願，好運連連。灼見不需重建，為睇長線。歡迎大家嚟到苗疆愛填詞，請俾個 like 留個言 share 我嘅片，同時可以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記得撳埋個鐘仔，咁我有新片就會通知大家噶啦。由於 YouTube 對二次創作嘅規限，我呢個 channel舊曲新詞創作嘅模式要生存其實好困難，換句話講係唔能夠透過廣告獲取任何嘅利潤，而 Superfans 亦都被停止使用。如果大家想支持我呢個 channel 嘅，可以用 PayMe 或者支付寶掃一掃 QR code， 亦都可以經銀行過數。我嘅動力有賴你哋嘅支持。